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諗好多朋友咧都知道 Hudson's Bay 咧就執笠啊，咁所以今日咧我就帶大家入嚟佢個倉嗰度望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多倫多生活雜誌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嘅分享。一入到嚟呢，就係家私嘅部分，呢度有室內同埋戶外嘅家私，仲有地氈。如果呢係唔想睇家私嘅話，咁就要再排隊入去裏邊啦。反正仲要排隊，咁我哋呢就睇咗呢個部分先，同大家睇下啲家私，好似呢一個單椅呢都幾靚嘅，睇下先。原價係1000蚊，而家就440蚊。仲有啲梳化，好似呢個梳化細細地呢，其實都好多地方可以放到。睇下價錢，原價係1800蚊，而家就700蚊。呢張機仔都幾靚喎。呢個呢，原價係950蚊，而家呢就係380蚊。雖然呢，佢係開倉已經係平㗎啦，因為佢哋原本啲家私呢本身係真係唔平嘅，好似譬如呢一張咁啦，原價係要成2000幾蚊，而家特價呢就係800幾蚊。雖然可能會覺得哇800幾蚊都唔係平喎，但係奈何因為佢本身啲家私呢都係屬於貴嘅。呢一個呢係後院用嘅太陽傘啊，我見到質量其實都幾靚喎，有燈㗎。價錢呢，原價係1000蚊，而家就半價500蚊。呢兩張單椅都幾靚。呢一個呢就係原價1000蚊，而家係400蚊，兩張價錢都一樣。呢一張呢原價係395，而家呢係158。呢一套呢係後院家私嚟㗎，幾靚喎！原價係2300，而家係1150蚊。仲有側邊呢一度呢啲，佢唔係床褥嚟㗎，佢係床褥下邊嗰個 box， 價錢好平啊！原本百幾蚊一塊，而家呢係20蚊就有啦，又唔同 size。呢張餐台都幾靚喎。原價係1500蚊，而家就係600蚊。其實呢都唔算多人排隊噶啦，不過陸續呢都有人入場。終於入到嚟裏面啦，用咗半個鐘頭排隊，入到嚟呢都真係幾失望，因為呢度呢好細啊，而且種類呢又唔多，啲貨呢亦都擺放得好雜亂。本來呢諗住直接過嚟倉呢會有多啲選擇，但係點知原來得咁少，所以如果大家係想去睇佢哋嘅清貨產品呢，最好就去返鋪頭啦。記得千祈唔好呢直接過嚟佢哋呢個倉，除非呢你係想睇家私，因為剛才見到出邊呢都有啲家私可以揀嘅。最後呢，我係乜嘢都買唔到。咁我今日喺呢一度嘅報道呢就完畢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今日嘅分享，我哋下條片見。如果想睇多啲我拍片以外嘅花絮，歡迎去我嘅 IG 或者係 Facebook。鍾意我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約定大家下條片見。今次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歡迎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，記得幫我訂閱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，下條片見。